大家好，天驕設計喺2025年就嚟去到2026年嘅農曆新年啦，咁就嚟到迎海，我哋一直為街坊做嘅防蚊防貓門。咁啊，今次咧另外一種做法啦，因為咧業主呢個係特色單位啦，所有嘅裝修家私已經做到好完美，尺寸好準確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今次又可以有限嘅空間入邊咧，係可以為客人設計咗呢套防貓門，裝喺室外嘅。咁啊，我先將呢套防貓門打開咗，俾大家將翻試下睇下個效果先。嗱，咁樣磁實停嘅，側邊咧就會纏好晒。咁呢隻網簡單介紹下，佢就係防咗貓爪啦，高清40目不鏽鋼，防不鏽鋼絲啦，行貓尾唔穿，戒都計唔穿，防踢地位出入嘅。咁你隻貓唔可以衝落去，咁啊佢踢到咧就唔會即刻爛嘅，即係唔會爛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係下面有條磁石地位級咧，防埋風嘅。如果風好大風吹過嚟嘅時候咧，佢會飛起啦。然之後一冇風嘅時候，佢會自己翻埋原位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好，咁吸住落去，呢邊係磁石地。好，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咁點做到開到道門幾大咧？因為咧呢道門咧個出面個拉手咧會跟住道門嘅開山位一齊喐嘅。咁意思就話你道門開幾大，咁貓網就開幾大。咁個詳細我哋陣間出嚟再講啦。咁當呢道門去到埋尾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幫手試下閂埋個門，係啦。個門咧係可以繼續關到嘅，關咗咁嘅都唔好。咁我哋一路試下開翻佢。開咗門之後，將個網打開，咁你就可以出翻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出嚟睇下出面個結構係點樣嘅。我哋呢套貓門咧就成套係裝喺室外出面啦。咁一口螺絲都冇轉到，全部靠 3M 雙面膠紙同埋打透明嘅無酸玻璃膠去穩固佢嘅。地下呢條係引導條，無出入唔會棘腳，黐喺戶外木上面都唔會甩㗎啦。好，咁另外再試下開山佢，呢邊有拉手，將呢邊推到嚟，呢邊同呢個磁石條對吸，咁樣形成咗咧就可以頂底黐實咗，隻貓貓就出唔到嚟啦，蚊蟲又入唔到屋喎，又高清。咁另外打開手嘅時候咧，呢個門閂埋佢，我哋試下睇出面嘅效果。呢條咧就係跟住到門黐後加嘅一個收口條，就同佢呢個對吸黐咗落去。咁閂門咧係咁樣拼齊咧，咁出就可以令到佢閂到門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套網咧就主要褪過咗呢個10cm嘅，咁樣做就可以開閂得到啦。好，咁。